大家好啊，我係班人啦。咁今次開箱速遞咧，就同大家睇到有兩部噶吓。咁有呢個 TLV 最新推出嘅TLV Neo 啊，sorry 係漏咗。咁就係呢一部咧，就係叫做 Honda Civic Pro 嘅。咁啊簡單啲講，其實就係呢個EF 嘅叫做點啊 ？EF 旅行車嘅商用版，即係平時你見到嗰啲 Corolla Van 咧，就係呢味嘢啦。即係佢唔用 van 咁解嘅啫。咁啊分別係 N338A 同 N339A 嘅。咁啊先開咗個普通版睇下有咩唔同先啦。咁佢話就話 van 版啫。咁嗱，但係其實嗱 base on 咧都係呢個樣嚟嘅。呢架就正常私家車版啦 ，Civic 嘅 Civic 旅行車啊。因為其實 Civic 旅行車都真係其實真係認真少有嘅 EF 尤其是係啦。即係你話即係咁講 ，E.F 好多人 keep 係啦 hatchback 嘅話，但係 E.F 嘅房車啊，甚至旅行車咧，就應該旅行車應該係最冷門添啊！其實係咁好啦，其實同房車版同私家車版爭啲乜嘢咧？你可以望一望啊，係啦，其實簡單啲講，條泵把就再齋啲，完全冇顏色，即係完全冇上顏色嘅，唔跟車身色嘅泵把啦，係啦。做啲咩咧？睇埋先啊！鐵鈴嘅仲有係啦，大家望一望呢條都叫做呢條應該唔係鈴冚嚟嘅，呢條應該當年係合金嚟嘅係嘛？我記得啊。咁啊呢條就擺明鐵鈴啦，呢條鈴啊，係啦。咁啊個尾都係一樣嘅，呢個都好似有少少嘅，就係佢呢個尾呢個頂呢個位咧就係黑色嘅都係，係因為其實當年佢嗰時佢出呢一架私家車同埋嗰架豪華版咧。即係有牛欄嗰架咧，我係冇拍到片嘅。咁有睇下會唔會有咩就做，因為牛欄好似要自己砌係咪？好似望一望先。啊，唔係個牛欄砌埋俾你嘅嗱，俾大家望埋，上邊有牛欄嘅版本係點啊？因為佢呢兩架所謂私家車版咧，呢個 4WD 添啊就係，我記得係有4驅版嘅啦。呢個應該大家有興趣啲啊，呢個就4驅版本啊，呢個就。咁佢當然出咗黑色同埋綠色嘅幾多時候係啦。咁我兩架都有嘅，只不過冇時間拍啫。咁呢架就係當然係咩？但係呢架都見到啲係咪上得唔靚？我唔係喎，又好似都爭啲呢個，望落好似爭啲，不過唔緊要，最緊要係呢個字啫。4WD係啦，咁啊連埋個牛欄嘅，咁啊其實3個 spec 都齊晒㗎啦。咁當然啦，我諗對所有人嚟講，梗係4驅版最吸引啦。其實呢架我覺得個樣都係做到出嚟都係冇想象中咁靚嘅，係但可能真車都差唔多啦，最緊要真嘅啫。即係其實可能係咪呢隻 Two Tone 呢隻 spec 見得多啲咧？係啦，咁我又擺埋一邊先。咁啊，俾大家望多次啦。呢一部咧就係嗰個 spec 最普通嘅樣就係咁啦。鐵鈴、塑膠泵把，其實入邊啲係差唔多嘅啫。係啦，佢冇話特別有啲咩唔同嘅喎。睇下入邊差唔多嘅啫啲嘢。有啲咩唔同？睇唔到。即係就齋咗個，但係咁樣入邊應該係可能係。會唔會啲隔貨啲嘢唔同咧？有啲會唔會有隔貨網咧？唔知啊，但係嗱，而家仲有架4日市消防嘅呢個叫做佢哋叫呢隻叫車咩車啊？嗰啲就叫做消防廣報車啊，叫做。其實就我覺得應該係個用途都應該係同我哋香港消防處嗰啲即係嗰啲叫做消防巡邏車嘅概念係差唔多啦，呢架嘢。即係可能又係類似嗰啲即係每間消防局嗰個，即係啲高級啲嘅嗰啲啊，即係嗰啲比較高，即係消防局入邊比較高級嗰啲人員嗰啲用車啦，嗰啲巡邏車。即係你睇10萬火急啊，劉松仁嗰啲級數咯，應該。不過應該呢個 budget 問題係啦，可能香港 budget 好啲啦。我覺得不過當年都唔係嘅，當年嗰啲消防我有印象啊，都係萬事得㗎啦嘛。但係當年都626啦，係咪先？咁用 E.F 旅行車仲要齋版就真係削嗰啲嘢，係啦。咁啊，但係呢個車都 OK，我覺得都我諗中意消防車嗰啲應該都係唔使我推介，我入咗㗎啦。未你話我麻麻地嘅，不過嗱可以睇咗先嘅，因為我覺得呢部車都，但佢套鈴不過套鈴差唔多啦，佢膠嘅話上個紅色就差唔多，但係佢似噴上去定係做落去嘅咧？佢呢隻感覺上嗰個紅色唔似係噴出嚟喎，我覺得，所以我就覺得好，我攞上手望一望覺得好怪。而家就打翻啲燈俾觀眾望一望先。你會唔會覺得佢隻紅色有少少似係
啤呢一件膠件嘅時候，佢落咗啲紅色嘅顏色一齊去啤，即係佢落啲紅色顏料落去撈埋佢，再去啤出嚟咧，係啦。因為我覺得嗰隻有，但可能喺面頭再輕輕噴一陣紅色都有嘅，或者可能嗰陣紅色噴得碎。佢嗰陣噴得出嚟唔似係金屬面啊，咁當然啦，喺膠面頭梗係噴得出嚟，唔似金屬係應該嘅。咁但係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嘢好似怪怪地咁。但係個隻色係交到貨，不過你話要吹毛求疵嘅話，我覺得呢度好似我諗觀眾可能都有同感。呢個我覺得隻色係有少爭啲，因為出到應該似金屬色嘅，即係我哋呢個咁樣好過。即係其實你咁樣銀色噴出嚟呢隻都似金屬色㗎。係啦，所以我話佢唔知咪噴得衰定點啊？唔夠，可能啲油唔夠厚，可能厚咗一浸，或者嗰陣面嗰陣光油溝嗰陣嘢再噴厚，噴多一浸，薄薄啲輕多一浸，等佢擰身少少咧。咁你大佬我同個盒感覺都有少少反光啊嘛。佢呢個好似唔係好反到光咁喎，都反到嘅，但係冇咁反光咯。咁啊，咁佢再打燈啦，呢個位就。佢嗰次佢係每嗰次點畫出嚟？畫得差唔多。咁佢就將嗰兩條線就簡化咗做中間兩條心咁樣咯。係啦。咁啊呢架就係佢呢架4日市消防啦，可能5日市大家熟啲嘅。咁啊呢架一望佢就畫咗係啦。先從個底盤我睇4驅版會唔同先。你知 TLV 啲嘢㗎啦，一樣嘅點解？條軸去邊啊？唔係 4WD 嚟咩呢架？係咯，條軸去咗邊啊？得翻死氣喉嗰位。不過呢架車個 spec 本身係頭轆係正常，但係呢架有個4驅版嘅喎，點解乜都冇？同埋啊，若果係4驅嘅呢兩架咧，正常應該有頂架嘅，不過得嗰句懶得裝。其實呢啲就係點解我覺得其他牌子會贏 TLV 嘅地方。你做埋個頂架俾我，其實唔難啦。但係佢就可能懶得喺車頂側跟咁樣開窿啊。即係佢如果咁樣開，有機會去做帽嘅時候已經要開定，但係佢又唔想啊。即係好似咁樣，喂，我出齋版嘅時候留兩個窿喺度把春咩？咁佢結果咪可能又係用埋使乜慳皮方法叫你自己黐咯。其實呢個我哋都覺得係 TLV 一直以嚟由人詬病嘅地方啦。你唔係啊，你自己預翻個窿喺度都得㗎。你自己預到時啤嘅時候開啤唔啤埋個窿啫嘛。咁但係咁咪要開兩套帽啊嘛。或者咁講咯，佢可以留定個窿喺度，但如果佢要去自己轉嘅又多咗個功夫嘛，都不如叫你自己黐算撚數啦。咁但係覺得啊，即係其實你冇咗嘅話又唔係好講。我諗好多玩家可能都係我拆完件件之後，揾啲 boot tape 黐住佢，影完相就收翻埋㗎啦嘛。可能佢都係預咗你都係咁樣嘅話，咁倒不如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 TLV 成日都係呢啲位成日就俾人少嘅，不過少咗咁多年我都慣啦。係啦，雖則話有啲嘢唔好慣啫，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就都係慣佢算啦。始終有啲車款係真係佢出，同埋佢真係佢先會做。例如話嚟緊下個月，我記得係出三菱嘅嗰架泥頭車啊，係啦，架細應該嗰啲3噸嗰啲泥頭車嚟嘅。咁嗰部車咧，我覺得係有啲貴嘅，又係買到嚿幾兩嚿水一架咁。屌你3噸泥頭車仔，屌你乜俾大陸廠做都，俾大陸廠你俾托爾做啊！屌你老母啊，一嚿半水乜撚都有啦，即係可能可以咁講噶。咁但係你 TLV 出嚟咁就係 TLV 3個字金漆招牌，你又吹佢唔漲嘅。嗱，我真係有時真係望一望其他牌子嗰啲嘢，有時係啦，即係我諗我攞托爾嚟做對比，我覺得係應該係最撚腰心腰肺嘅，我覺得，因為佢又真係有做埋晒啲咁嘅3噸啊2噸嘅，佢嗰陣唔知北京乜鳩嗰隻嘛，北京汽車廠嘅嗰隻唔知乜鳩嘢。總之又係呢啲咁嘅噸位，唔知叫 BJ180啊，唔鳩記得咗。總之就係出嗰啲車。你又係嗰啲，即係當然佢嗰啲北京啊，或者嗰啲咁咩解放牌嗰啲，可能係未必啱大家心水，因為嗰啲車唔撚係嗰啲車，我係理論上係冇噶嘛嚇。咁只不過話有擺咗喺度嘅話，就我會覺得佢兩個真係拍埋一齊。有時你 TLV 即係尤其是托爾呢排，佢就係嗰個帽係咁度出，又消防水缸啊。又吸糞啊，即係佢個環衛啦，佢寫住咁，即係其實即係吸屎啦，簡單啲講，即係嗰個叫我哋叫咩？廣東話其實應該叫咩咧？台灣係叫水肥嘅，
但係我唔記得講得，我哋廣東話通常都講得好粗魯，應該你要自己會吸屎算嘅，應該就咁。跟住就仲有架冷藏櫃啦，同埋佢頭先我講嗰個泥頭嗰個斗啦。我覺得呢嘢你擺埋一齊嘅話，你 TLV 係支持佢。你做啲嘢咪係差唔多，點解你賣咁貴啊？即係我會覺得呢個位係，但係你都冇計，架仔嘅嘢你改唔到佢嘅。大陸嘅嘢亦都有佢嘅限制嘅地方，架仔亦都有佢嗰套咁嘅諗法，冇得搞嘅，係啦。所以咧都係嗰句喺度屌完就算啦，係啦。呢個其實純粹係一個出氣位嚟嘅啫，係啦。大家都喺留言區度出氣嘅，出完氣就算撚數啦。我哋有新做的人啊，唔係咁講，又當冇事發生過啦，繼續買，繼續玩，係啦。唯有係咁嘅啫。咁啊嗱，呢架就消防巡邏車啦，咁啊兩架都係齋板噶，呢架真係齋到唔齋啦，乜都冇。但佢呢個齋板嗰個 spec 就叫做，我覺得都算係幾過癮啦。即係起碼嗱，Honda同埋 Toyota 嘅齋板，即係 Civic 同 Corolla 嘅齋板，佢都出咗啦。咁我唔知日產有冇有機會咧？不過我諗都係諗下算啦，都係。好啊，咁啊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啊擺翻幾架車出嚟，咁啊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